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去到詩篇94篇。詩篇94篇咧係一篇咧比較長嘅詩篇啦，總共咧有23節。咁咧驟眼睇落去咧，又同我哋上一次我哋話93至到100篇咧係有一個主題啊嘛，大家記唔記得？就係上主作王啊嘛，係咪？咁但係咧事實上我哋睇94篇咧，我哋又唔可以一眼咧去睇得到呢一個嘅信息，反而一開始嘅時候，大家如果睇1至3節咧，就係話耶和華你係伸冤嘅上帝，伸冤嘅上帝，求你發出你嘅光出嚟，審判呢個世界，使驕傲人咧受到當受嘅懲罰。然後就話耶和華惡人嘅誇勝要到幾時咧？要到幾時咧？呢個 how long 要到幾時？咁咧就變咗咧，又帶我哋翻到去，好似咧即係呢一個嘅卷3呢啲哀歌嘅詩篇嘅裏邊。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特別喺94篇咧係好有道理地喺耶和華作王呢個時候咧，係再一次咧去用一個所謂哀歌嘅詩篇或者哀歌嘅禱告咧嚟到開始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喺人即係好所有嘅嘢順利嘅時候，然後你話上帝作王，咁我哋咧就好自然好想像得到係咁樣。但係咧喺困局嘅時候，好似喺呢度黑暗咧，好似籠罩住大地好似咧即係啲惡人咧係環繞住我哋嘅時候，我哋仲有冇個信心去講出即係上帝作王咧？咁呢個咧其實就係詩篇咧94篇嘅一個好重要嘅主題。而事實上咧，詩篇94篇咧唔好驟眼咁睇落去咧，又好似另外一篇哀歌嘅詩篇，或者耶和華作王嘅詩篇。因為呢個詩篇咧其實咧提出咗幾個好重要，對我哋今日咧都係好有意思嘅。因為詩篇咧比較長，所以咧今日咧首先咧大家咧去睇下熒光幕你就見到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詩篇嘅分段。我哋話咧，我哋可以將佢咧分成5段嘅。第一段咧係哀歌嘅禱告啦，要到幾時咧？咁呢個我哋頭先講咗啦。咁然後咧就喺4至7節咧，佢講出一啲惡人嘅特徵嘅。惡人有啲咩嘅特徵咧？即係佢哋係好驕傲嘅人啦。佢哋咧係去強壓啲百姓然後咧殺死咧啲孤兒寡婦同埋寄居。大家要記得呢個孤兒寡婦寄居呢3樣嘢咧，都係申命記或者上帝嘅律例裏邊咧睇得好重嘅一樣嘢。如果我哋係侵吞孤兒寡婦或者寄居，因為呢啲咧就代表啲無依無靠嘅人而呢一個咧喺上帝看嚟咧係罪大惡極。咁呢個咧我一陣間咧有一個專題你可以話咧係講一講呢個惡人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再處理。咁你見到呢度講嘅惡人，但係呢個惡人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嘅，就喺第7節。第7節嗰度咧就話咧，佢話耶和華必不看見，即係話睇唔到嘅，佢唔會嚟嘅。而所以咧就喺第8至11節，大家仍然都見到呢個分段。喺8至11節咧嗰度咧就係講緊詩人咧特別去回應你話上帝睇唔到我話俾你聽，上帝其實睇到。然後跟住落嚟咧就跳到一段好特別嘅經文咧，就係12至15節呢度咧就突然間跳到落去上帝嘅管教。呢個管教咧唔係管教嗰啲惡人而係管教你同我。因為你見到第12節講係咪耶和華你所管教用律法所教訓其實都係同一個字嚟嘅嘅人咧係有福嘅。點解有福咧？咁咧就一息間我哋又可以詳細咧再去分享啦。咁然後咧大家一定要留意第16、16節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折。嗰度詩人好似突然間問咗個問題，佢話誰肯為我起來攻擊作惡嘅？誰肯為我起來抵擋作孽嘅？究竟上帝靠邊個咧？其實咧個答案咧就呼之欲出咧，就喺第17節去到第23節。咁呢個咧我哋一陣間咧就會詳細同大家咧嚟到去分享。大家咧可以咧先咧就嚟到去睇咗呢一個嘅即係分段。咁而家大家
即係睇完呢個分段咧，咁我哋咧就嘗試咧按照住呢個分段咧嚟到去思考一下。一開始我哋講咗啦，係一個咧哀歌嘅禱告，佢要問上帝要到幾時咧？嗱，呢度咧就提出咗一樣嘢，上帝係一個申冤。嗱，原文呢個字咧其實同報仇嗰個字咧係一樣嘅。咁但係我哋話如果上帝報仇，咁我哋咧又好似覺得唔係幾好，所以和合本咧就採用申冤呢個字去翻譯。嗱，咁事實上申冤同報仇咧某程度係一樣，但係有時都係有啲分別嘅。報仇咧就好似有啲私人恩怨啊，我而家要揼你咁啊，即係報仇啦。申冤咧其實我都係揼你，不過咧就唔係因為我哋有咩私人恩怨，而係因為要伸張呢個正義同埋公義。所以咧呢度咧用申冤咧，其實咧可能係一個更加好嘅翻譯。不過咧我要記住，其實申冤同揼佢咧即係或者報仇嘅揼佢咧，其實係一樣嘅。不過呢個唔係為咗私人恩怨，而係為咗要彰顯上帝嘅公義。點解要彰顯上帝嘅公義啊？即係彰顯上帝嘅光係咪？第一節嘅下半節講因為呢一班人係一班乜嘢？係驕傲嘅人。喺度咧咆哮佢哋咧以為自己咧先至係最叻嘅，誇耀自己然後咧佢哋就乜嘢？去壓迫啲百姓搶奪孤兒寡婦嗱，呢一個咧就係講話佢哋蝦嗰啲咧無依無靠嘅人用佢哋嘅權力去蝦啲無依無靠嘅人。但係更加重要，佢哋嘅心裏邊係覺得乜嘢？呢啲嘢上帝係唔理嘅，上帝係睇唔見嘅。但係詩人就喺第8節至到第11節俾咗個回應，佢話：你哋係咪傻噶？呢啲蠢啊！你哋呢啲愚頑人，唔通做耳朵嗰個自己聽唔到咩？咁邊個做耳朵啊？梗係上帝啦。唔通做眼睛嗰個自己睇唔到咩？邊個做眼睛啊？一定係上帝啦。所以咧，上帝都係會管教列邦嘅。咁呢個咧同下文嘅管教咧都係一樣，不過咧個目的唔同啦，就係要佢懲治佢，因為佢哋都係虛妄，惡人都係虛妄，人都係虛妄，或者就算連我哋自己嘅思考有時都唔明，所以都係虛妄。但係呢度肯定俾我哋睇到嘅一樣嘢，就係上帝係睇見，上帝係會聽到，上帝知道呢班惡人喺度做緊啲咩嘢。所以跟住好得意，如果我哋睇舊約嘅歷史，睇以色列人嘅歷史，係嘛即係我哋睇到北國以色列又好，南國猶大又好，分別嘅嚟到去被擄，係嘛？即係俾人揼，然後被擄咁，然後咧我哋就話呢個係上帝嘅管教。上帝嘅管教唔係佢丟棄佢嘅百姓即係喺呢個第14節嗰度講，唔係佢丟棄佢嘅百姓，反而咧係讓佢哋咧喺遭難嘅日子咧得享平安。因為咧上帝要透過佢哋上帝要透過佢哋做乜嘢就係要為我哋第16節咧一個好重要嘅鋪墊。原來選民或者屬上帝人被上帝管教之後，佢就會成長，成為即係如果用以賽亞書嘅講法，就係成為外邦人嘅光，成為呢個世界嘅光。但係咧喺呢度嘅講法就係話，佢哋就係要喺呢個世界上面，你同我被上帝嘅話語所管教，然後我哋就要學識嚟到去阻擋呢個作惡作業。所以第16節好似問緊一個誰嘅問題，然後就跟住你話耶和華幫助我哋。如果唔係耶和華幫助我哋嘅話咧，喺寂靜之中，即係喺死亡之中，我哋就已經失腳啦。但係呢個乜嘢？佢話上帝用慈愛捉住我哋，執翻我哋翻嚟然後我最中意嘅其實係第19節，佢話我哋心裏多憂多疑，但係你安慰我哋。你安慰我，我就會歡樂。弟兄姊妹，我諗我哋心裏邊好多時都會多憂多疑，我哋又會憂慮呢樣嘢，我哋又會懷疑上帝你喺唔喺度嘅？上帝點解你唔喐手啊？上帝點解你咁？點解你咁？我哋會問好多呢啲問題，會令到自己好 down、好低落，多憂多疑。但係上帝話我主動嘅管教你，我伸出我手扶持你，然後我俾你安慰，俾你歡樂。然後你睇下呢個世界，雖然
你要去抵擋呢個世界嘅惡嘅時候，你會面對嘅係乜嘢？面對嘅又翻返轉頭就係講緊嗰啲惡人，嗰啲惡人做乜嘢？佢哋藉住律例藉住在上有權力嘅嚟到去攻擊嗰啲無辜嘅義人，定佢哋死罪。嗱，呢一個咧，我哋咧都好理解到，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就話即係有上位嘅、有權力嘅人，佢哋用呢個制度甚至乎用法律嘅框架，用呢個制度嚟到壓迫嗰啲無辜嘅人所以上帝講咗，主耶穌都講咗，佢話如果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去行公義、好憐憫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受到逼迫，我哋一定會耶穌話你哋即係僕人唔能夠高過主人。如果主人喺呢個世界，即係主耶穌基督喺呢個世界都係受迫害嘅話，你同我如果按照住主耶穌基督嘅旨意去做嘅時候，我哋係唔會唔受迫害嘅。但係喺我哋受迫害嘅時候，我哋記住22節，上帝作我哋嘅高台，作我哋嘅磐石，並且有一天佢會嚟剪除呢啲嘅惡。所以弟兄姊妹，呢一個咧其實係整個詩篇94篇，點解我哋話都係耶和華作王？因為縱然我哋睇到有好多呢啲奸惡嘅事，好多我哋都唔知要到幾時嘅事，但係我哋睇到上帝嘅心意就係要佢嘅子民喺當中受律法嘅管教，然後成為對抗阻擋呢啲惡嘅力量，喺黑暗當中燃起我哋一點嘅光。我哋知道我哋點起呢個光嘅時候，黑暗係會針對我哋，因為黑暗光嚟到呢個世界，世界卻不接受光，因為世界係黑暗。佢哋會藉住好多冠冕堂皇嘅理由嚟打壓我哋，但係上帝俾我哋有安慰，上帝嘅慈愛扶持我哋，上帝作我哋嘅高台，作我哋嘅磐石。呢一個就係詩篇94篇話俾我哋聽，乜嘢叫做上帝作王。喺我哋結束呢一個詩篇嘅分享之前，我好想同大家再睇一睇。而家大家喺熒光幕上邊，你已經見到詩篇94篇裏邊咧係描寫咗啲惡人嘅特徵。咁希望你同我都會認識呢啲惡人，但係更加重要嘅，我哋唔好成為呢啲惡人。惡人有啲咩特徵啊？第2、第4節嗰度講係驕傲嘅，係咆哮嘅，係誇耀自己嘅。然後第5、第6節嗰度講緊佢哋係強壓啲百姓，百姓係當時代表手無寸鐵嘅人，甚至嗰啲毫無依靠嘅孤兒寡婦寄居，佢哋都去揼佢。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唔好蝦我哋身邊嗰啲軟弱嘅肢體，我哋唔好睇唔起嗰啲比我哋窮乏、比我哋無依無靠嘅人，反而我哋要去幫助佢哋。我哋千祈唔好蝦呢啲人，因為上帝，我話俾你聽，佢最憎惡嘅就係呢啲嘢。然後惡人佢以為耶和華睇唔到，佢以為上帝唔理呢啲小事嚟啫，上帝唔會理嘅。錯，上帝係會睇會聽，特別當我哋咧係即係侵害孤兒寡婦同埋寄居者嘅權利。你話冇我冇蝦孤兒寡婦，其實呢個代表嗰啲弱勢嘅社群、無依無靠嘅人，我哋有冇去幫助佢哋咧？跟住惡人咧如果你而家係有權有位嘅，你更加要小心，唔好藉住你嘅權勢，唔好藉住你嘅律例去即係殘害嗰啲正直嘅人，殘害義人將無辜嘅人咧嚟到去定死罪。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危險嘅事。嗱，呢個咧係惡人嘅特徵。咁我希望大家咧，一方面你認出咩係惡人啦，但係正如我所講，更重要嘅係保守自己，唔好成為當中上帝所憎惡嘅惡人。跟住咧，我哋又睇另外一個嘅熒光幕，我哋就睇緊咧即係呢一個嘅詩篇講上主點樣保護佢哋。第一，你要記住，上帝唔係睇唔到嘅，上帝作王，因為佢睇到並且佢懲治。
上帝對佢嘅選民，對屬佢嘅人，佢會管教啊，所以佢會俾我哋有可能面對嘅困難，面對苦難，但係佢總俾我哋有平安，同埋佢應承過佢永不丟棄我哋。然後上主喺我哋多疑多憂嘅時候，佢會幫助我哋，佢用慈愛扶持我哋，掹我哋起身，並且俾我哋有安慰同埋歡樂。我真係最中意呢句多疑多憂，但係上帝安慰嚇，第19節。然後到最後尾記得耶和華作碉堡，作磐石去保護我哋。嗱，弟兄姊妹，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咧同大家咧去分享呢個詩篇嘅94篇。咁我都係希望，如果啲詩篇長啲嘅話，我都會用呢一個方法咧去幫大家去有啲嘅分段啦。咁同埋咧去抽出一啲嘅精髓咧，去同大家咧係去有啲嘅分享。咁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到呢度，我哋一齊有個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仍然作王，喺黑暗嘅日子，喺歷史逆流嘅日子，喺惡人張牙舞爪嘅日子，你仍然作王。你去期望你嘅選民、屬你嘅人喺當中，喺呢個黑暗世界裏邊，你點起一個光。主啊，我哋承認我哋軟弱，我哋好多時都多疑多憂，或者我哋都唔敢，或者我哋唔中意苦難。但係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應承過，你會永不丟棄我哋，你俾我哋安慰。你成為我哋嘅避難所，我哋嘅磐石，我哋嘅碉堡。主啊，求你繼續嘅憐憫我哋，鼓勵我哋，提醒我哋唔好成為惡嘅一份子。多謝你咁樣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咁咧就大家見到我今日着緊件冷衫係咪？英國嘅天氣就係咁啦。我哋啱啱經歷完一個熱浪啦，所謂係咪？咁但係咧跟住又聽講話有個寒潮喎，咁都係咁啦，咁我哋都係要適應我哋周圍嘅環境嘅。好，咁大家都保重，拜拜。